廈門國際賽車場聽日排位賽。香港 Mini 錦標賽又踏入2026年嘅賽季，第一站係響福建廈門國際賽車場舉行。呢個賽車場係內地幾個 FIA 認證賽車場之一，除咗彎多之外，仲有一個特色。賽車場嘅難度咧就係呢一個上斜嘅斜坡，咁呢個咧高低差5米，上去之後咧最高呢個位咧，而家鏡頭中間呢個位咧10米高嘅。喺模擬做嘅時候咧，就模擬唔到，即係我自己感受唔到個斜度同埋個落斜個斜度變化，咁所以咧都要落場試一試先得。講下呢架車啦，呢架車CC 冇變嘅係1275，但係改咗塊 cam， 因為呢隻胎咧我第一次用啊，咁我唔知道其實要玩幾耐先開始見啊。但咧我試過搞咗8格轉嘅，但係問題唔大。後期知道條胎個特性就搞得到啦。嗰個練習圈翻咗嚟啦，跑我都數唔到幾個圈啦，睇翻時間先知。水溫好好啊，因為換咗呢隻大水箱，個散熱好好，咁樣揼法都去唔到一半啊。啲要改嘅都改咗啦。咁呢啲係簡單嘅改裝，咁如果嗰啲咧重改係點改咧？帶大家去睇睇。呢啲嘅都係叫老爺車啦，咁呢架車我買翻嚟都係一架舊車改裝嘅。先咧就要將多餘嘢拆走㗎啦。例如有咩多餘嘅？冷氣啦，冷氣泵啦，另外有啲呢度隔熱嗰塊嘢我係拆咗啦，因為改裝一啲比較強馬力嘅化油器啦，叫咩把化油器。呢個咧就係叫做噴射式，原底嗰啲 SU 咧就係馬力冇呢咁大啦，呢條寫住咩把？咁你原本有個水箱喺呢個位啦，但係因為我哋改裝賽車咧，就變咗個水箱移咗喺前邊啦，加大咗佢啦，變咗個功能咧會幫助散熱啦。咁另外副機入邊嗰啲嘢咧就係加大咗少少啦，啲蛙路啊大隻啲啦，啲 piston 啲遮大把啲啦。咁啊幫助嗰個爆炸力啦。呢架係1293cc 啦，比原裝係加大咗少少嘅嚇。原裝係1275嘅啫嚇，加大20度啦，就好輕微改裝呢副機器咋。嗱呢個係油 cooler，原裝就冇嘅，而家加咗落去，因為幫助嗰架車嗰個偈油散熱啦。咁啊對嗰個車嗰個散熱系統有幫助嘅。咁啊水有水散熱，偈油有偈油散熱。因為呢機器嘅特色咧就係機器連波箱一齊噶嘛。如果我哋呢個油 cooler 可以幫助個機器同埋波箱可以做偈油嘅散熱啦，咁啊對引擎嗰個效果會幫助好多啦。第一加強嗰架車嗰個戰鬥能力啊，冇咁容易 overheat 啦。第二咧就係有散熱嘅車副機會爽啲啦。呢度有條喉，呢條唞氣喉咧，因為我哋通常去賽車咧嗰個轉數比較高啲啦。咁因為高轉數會令到有啲嘅 engine running 嗰陣時咧，有啲我哋俗稱盤底氣啦。咁我哋就將呢兩條喉疏出去，就唔會將嗰啲偈油會谷出嚟啦。即係變咗幫助嗰啲入半副機嗰啲氣向外走咗，就唔使變咗嗰啲機器啲偈油會喺呢啲地方走出嚟啊。普通去賽車嘅車必備要裝呢個滅火筒啦。呢啲就係電池嘅總掣啦、開關掣啦，所有嘅電器都喺呢個控制板入邊啦 ，start 啦、電泵啦、水撥啦、燈啦，全部喺晒呢個電子板啦。咁我哋因為要架車輕啲，就改咗個鋰電嘅電池啦，細啲噶啦嚇。咁全部將啲嘢咧就兩邊擺平衡翻啦。因為呢邊坐咗個人，變咗我呢啲嘢咧全部擺晒呢邊，個重量分佈會好啲。點解要獨立開關？獨立咧，因為為免嗰啲車，因為賽車好多時會蹬得好緊要嘅。啲電線我哋重新拉過晒啦，就變咗電線冇咁容易會揩爛啦，同埋唔會咁容易磨損啦。咁維修嗰陣時係比較容易啲啦。原本呢啲電線喺晒個標板入邊，咁我哋拉出嚟變咗啲大計好容易咧 check 到有咩事啦嚇。咁啊獨立嘅電泵啊、水撥啊，其他嘢都係改咗獨立嘅。咁一條 cable 咧都係一個車籠過嘅嚇。跟住喺前面，因為點解車底唔好咧？車底驚有時揩爛啊嘛。所以啲電線重新鋪過晒啦。個標板咧，佢好簡單咧，就係一個轉數錶啦，一個水溫錶，一個油溫錶啦。其實我哋最主要3個錶嘅啫。呢啲就係一盞燈，呢盞燈就係一個偈油燈嚟嘅。如果當佢着咗，就可能會 engine 偈油有問題啦。
咁呢個又係水溫同埋燈嘅。如果當佢着咗，可能水溫 overheat 㗎啦。咁或者點解要兩樣嘢咧？賽車嗰陣時有燈咧，會容易警覺性高啲，所以裝燈同埋錶嘅嚇。我見到你冇速度計喎，得個轉數。速度冇㗎啦，我哋淨係睇個轉數嘅啫嚇。因為速度通常都唔理個速度啊，係搏命向前行啊！賽車就，因為你都睇個速度冇意思嘅，係咪？我哋即係盡快將個車揸快啲，係接近前車啊嚇，咁啊希望走得好啲嘅成績啦嚇。同埋呢啲係一個安全係數要裝嘅防菌架啦，一定要有。係呢啲，因為當架車有咩意外反轉嗰陣時，呢個防菌架保護到你。或者當你有意外撞埋嗰陣時咧，呢啲係保護呢啲腳啊嗰啲位置嘅。睇唔睇到呢啲係？呢啲防菌架可以喺前硬嘅，可以保護隻腳嘅嚇。咁呢打橫就係方賽車嗰陣時會，如果會互相碰撞咧，呢條防撞巴咧就攞嚟保護你司機喺入邊嘅啦。阿師傅解釋下你搞緊乜？解釋下搞緊咩？係啊，就係架車唔着咯。我知，咁你而家揸住個咩嚟嘅咧？呢個係一個示波器。等陣我睇一睇先。即係冇波喎，冇波。冇波即係冇電到啦，係嘛？你可以咁講。咁有波即係有電到，但係架車都係唔着。比賽前20分鐘啊，呢架係我嘅同級對手，好精神啊，戰鬥力好高啊！睇副計就知道同佢冇得冚啊！俾啲避震啊，同埋嗰啲剎車系統啊、撈巴嗰啲係做足功夫嘅。車頭咧就係一般，但係嚟講做得好好成績。但係原裝頭入邊有冇刨大咗啊？原裝就佢又唔好刨大，落咗一支286 Pen，落咗個4.3嘅，呢個3點講未㗎？嗰個4.3未㗎？機器都一樣㗎啦。但係呢啲叫做啱啲新仔啫，有啲力咁啊，當然同嗰啲10多幾萬比啊冇得比㗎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都叫做有成績啦。呢架車唔經我響平跑到而家有400個點跑咗嚟，喺平衡跑咧都幾百個點，咁勁嘅咩？係啊。阿師傅話重點就係 Hello Kitty Link 啊！我整翻最初音貼紙落架車度先。呢位師兄，你第一次參加比賽咧，你就玩咗新手組啦。咁有配一架精裝車俾你玩啦。咁其實咧，啲咁舊 Mini 同現代汽車咧，有咩分別㗎？雖然佢冇 ABS、冇風油軚、冇出雙 control 嗰啲嘢，但係都揸落都係好易揸。呢架係棍波定自動波啊？自動波。我哋跟個車會玩咧，如果你真係唔識揸棍波又想落場嘅感覺咧，有自動波版本提供俾大家嘅。自動波同埋棍波喺廈門呢個場地上咧，有冇好大分別咧？唔會話爭好遠嘅自動波同棍波，只要你 keep 到個轉數，唔會話掹你好遠，甚至乎你可以跟翻貼佢添。咁你第一次叫做正式落場啦，咁同你平時喺街度揸車有咩分別啊？嗰個需要嗰個即時反應高好多咯，你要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咯，好刺激嘅，同喺街度爭好遠嘅。而家9點半，10點10分第二回合，而家去架車，快啲準備啊！開賽前嘅10零分鐘先派排位表啊！
嚟個車 cam 現場直播，一起步大家唔係好快，始終車胎都未係好熱。咁啊，留意下鏡頭嘅右邊就有架火箭又突然間飆咗上嚟，咁呢架係 S 組嘅賽車嘅，佢排位賽因為機件問題，所以冇出過賽，因此呢正賽時呢排位又排到最後，但係呢只係幾秒鐘嘅時間呢就已經追翻上嚟啦，嗱已經影都冇咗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 ，S 組同埋我哋啲 N 組啊 J 組嘅車嘅性能呢，實在係差天共地。經過 T2 之後呢，就係上山路段。咁影片開頭講過啦，廈門國際賽車場嘅特點，除咗多彎之外呢，就係上落斜。咁啱啱出咗呢個 T6 之後呢，迎面而嚟呢就係 T7。T7 呢就係整條賽道入邊呢最高嘅地方，同起點嘅高低差呢就有10米嘅。出咗 T7 之後呢，就係微落斜，咁呢段呢就稍為平緩少少嘅，大家呢都未敢開始進攻住，因為啲車胎都未熱嘅。咁而家前面咧就有我同組嘅戰車啦，亦都有其他組別。咁我其實後邊咧就成紮車跟住嘅，不過咧倒後鏡拍唔到。過咗 T11 之後咧，如果冇乜車就可以勉強拉條直線，就迎接前面一個稍為有啲難度嘅 T12。因為 T12 係一個上斜位，上到山頂就即刻要轉右，車頭 cam 咧就影得好清楚，但係你坐喺駕駛座上面咧，其實就睇唔到轉右嗰條走線嘅，咁啊要靠死記啦。啱啱過埋 T13，如果大家眼利的話咧，就應該睇到左邊係冇緩衝區嘅，有乜意喐就直接炒落埲牆度噶啦。無驚無險跑咗一圈，前後嘅車咧因為車胎未進入工作溫度，所以咧未開始進攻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有爬頭嘅場面啦。話咁快咧就揸咗4個圈啦，咁條胎都已經進入咗工作溫度咧，就可以準備進攻前面嗰2架戰車啊。T12 就係上斜加轉右，但係你坐喺駕駛座入面咧就睇唔清楚轉右條路嘅，所以都係要靠死記啦。咁呢個彎咧就好輕易咧就過咗黑色幾架車，咁而家咧希望可以揾機會過埋綠色呢架。咁去到大直路啦。前面呢架車係同我同組嘅，所以我哋馬力咧就不相伯仲。去到大直路咧都冇辦法可以過到佢，咁睇下前面有冇機會啦。又嚟返上斜路段啦，嚟到上山路段轉入 T5，見到一啲端倪。見到佢落壁落得稍為早咗少少，咁我就追貼咗啲咁多。咁但係咧，因為馬力一樣關係咧，去到呢啲直路咧，大家保持翻雙龍距離啦。嗱，咁佢啊落壁又落早咗少少。見到呢個端倪之後咧，我就思考下可唔可以響 T12，即係上山加轉右嗰度咧，如果佢落壁落得早咧，我就有機會可以攝到位攝咗入去啦。離開 T11，佢走外檔，我就試下走耐少少。假如佢去到 T12 之前咧落 brake 早過我咧，我就有機會喺內檔嗰度攝入去啦。佢真係踩 brake，咁我就即刻3轉2就喺內檔度過咗去啦。咁之後無驚無險，輪到我俾人爬頭啦。又揸多幾個圈之後呢 S 組啊 A 組嗰啲超級跑車就開始 lap 我啦。咁按賽例呢，我就一定要讓佢哋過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我點樣俾人爬頭啦。成績未出，已經睇片唔知拍唔拍到啊！行到中段咧，炒落個坑度，撞緊條死氣球，跟住拖咗一個慢圈咯，跟住拖甩咗條死氣球之後咧，就入咗邊。阿技師睇過話可以繼續揸，有個半圈係慢車走嘅，希望個成績唔會差得太多。好彩執得翻條死氣球啦！下一站賽事會移師到另一個更大更遠嘅賽車場舉行，大家一定要繼續留意啦。假如你唔想只做觀眾，想落場做賽車手參與比賽，不妨聯絡香港迷你賽車會。香港